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So Greeting 靈遇，今日係 Podcast 第5集。今日有邀請咗一位我個好朋友嚟到做我嘅嘉賓訪問，就係 Aaron 啦。Hello，Aaron。好啊，不如介紹下你自己啊。我係 Aaron 啦，咁接觸咗呢邊其實1年幾多，1年幾多啲，係其實好短嘅。都唔係嘅，冇分時間嘅。咁可以介紹下自己點解會接觸身心靈嘅？你對身心靈有啲咩睇法咧？其實我自己嚟講都有少少忘記咗個最初嘅諗法，係，但係我就原先係由細到大都 feel 到下嗰啲嘢feel 到什麼？即係 feel 到一啲靈體嗰啲啦。但係你睇唔睇到㗎？現實就見唔到嘅，但係我會知道有啲嘢喺嗰度咁咯。你有冇試過感受到佢喺你側邊經過？會有感受。咁但係你唔驚嘅？都見慣咗。見慣，但係你係睇唔到佢，係感受得到㗎嘛？你會感受到有團能量咁嘅嘢。OK， 即係已經習慣咗㗎啦，已經。係。好，咁跟住之後咧，去到而家都有啊，而家有冇㗎？而家睇唔睇到？而家學完靈氣之後就感受唔到。你覺得靈氣帶到俾你係咩咧？不過呢個就即係你可以轉。你如果轉咗過去想睇都有睇到，但係平時就唔會特登去睇咯。會唔會有人哋突然之間，其實可能行街或者睇緊書，突然之間，咦，有個畫面彈咗出嚟喎，但我唔係刻意去睇，但係佢好似有啲嘢想俾一啲 signal，俾啲 sign 你去睇一啲嘢，但係又自己可能會有懷疑，究竟係咪我自己諗啊，定究竟係佢想俾啲嘢我睇咧？又唔需要懷疑，當自己亂諗又好，當睇戲又好。有咪俾佢發生，即係由佢允許佢自己流動啦。係啊，咁有諗法，其實多數睇翻你自己有咩 feedback 得着諗法。OK，咁靈氣你接觸初嘅靈氣嘅時候係點嘅樣？因為你唔會識靈氣嘅，咩叫靈氣啊？你覺得喺你嘅角度，乜嘢叫靈氣？我覺得係一種能量咯。能量，你初初唔識噶嘛？你初唔會知咩叫能量噶嘛？我想分享就係能量，飲杯水都係一個能量，佢識喐嘅都係一個能量嚟嘅喎。係啦，咁靈氣嘅係你所認知嘅靈氣係咩啊？臼井靈氣，經常都聽人講係臼井靈氣噶啦。係，咁我自己學就學臼井靈氣。頂臼井靈氣你學到應該學到大師。係，跟住之後喺過程裏邊應該係好多，又即係幫人療愈噶嘛。有。係喺過程裏邊有啲乜嘢體味可以分享下？你會突然之間會知道人哋一啲事情咁咯。咁但係我自己嚟講，我就唔係好理呢啲人哋私事嘅嘢嘅。咁或者有時會有啲情感上面會共鳴啦。係。即係同對方有共情咁樣嘢。係啦。同佢好似身同感受咁。係啦。咁又會即係當你有嗰啲感受，你會特別想幫助佢哋咁樣。去即係可能冇咁痛苦啊。但係如果我想問對方嗰刻，唔使啦，OK 噶啦，我冇嘢噶啦，咁你會點咧？但係你又感受到喎呢樣嘢嘅時候，即係佢就算啦，咁就即係如果對方又暫時未允許嘅時候，就算數啦咁樣。因為以前我係夾硬嚟嗰派人嘅。都係唔好啦，等我私底下同你做啦，咁啊，幫你同你療愈係咪？係。因為如果佢能量嚟噶嘛，佢接受嘅時候，佢自然就會接受啦。佢口不對心咁，佢都會接受㗎。咁但係後尾發現其實
有啲嘢你強求唔到，嗯，係甚至會自己好想幫人呢樣嘢，反而係造成一啲傷害或者負擔咯。因為你變咗唔夠清空自己個念頭，係，即係落咗自己嘅意識，落咗自己個意念落去，好似係啦。咁多少會有啲執念喺度，其實就未必係一件好事。即係無論對雙方嚟講都未必係好事。嗯，咁就點處理就算數啦。係而家就開始睇得比較放鬆咯，等佢自己慢慢經歷。咁如果有係啊，都係嘅，其實有必要咁咪幫咯。咁即係有時可能唔幫，可能個緣分未到咯。嗯，都係由佢順流，有陣時未必定幫咗。咁當然幫對方嘅時候可能會好啲，但係如果唔幫情況底下，可能對方都要自己經歷呢啲咁嘅階段。係 end up 佢可能只不過你幫一幫佢就可能跑快啲去到終點，你唔幫佢嘅咪跑慢啲咯，都係唔會去唔到終點嘅，只不過係慢啲咁解。其實又冇話終唔終點，即係佢嗰件，而家對於嗰件事嚟去講啊，係啦。咁去到而家個初心係咪仲有咧？通常啲人嘅初心係咩啊？幫人咯，希望幫自己咯。以前會覺得想輕鬆啲，想走捷徑。走捷徑係冇嘢有捷徑，冇嘢係有 shortcut 嘅喎，一樣嘢。想會揾到自己獨特嗰一面，因為本來都知自己有呢方面嘅能力嘅時候，你就會更加想去證明到自己咯。嗯，咁好啦，我想問，頭先你講到話證明自己啦，咁點解要咁樣咧？天賦嘅時候，好想去有獨特嘅一面，或者係與眾不同嘅一面，然後希望點樣去證明自己啊？原來我係可以做到嘅喎，原來我根本就有呢樣嘢嘅存在嘅喎，或者甚至再高 out of 我自己嘅想像，原來我嗰個天賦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大嘅喎。咁好啦，我當你真係可以去睇到呢樣嘢嘅時候，咁你個心會點咧？譬如俾人與眾不同嘅一面，佢好想俾人睇到你係唔同嘅。好啦，真係人哋感受到，個個人都感受到啦。咁跟住嗰刻又點咧？會唔會去到一個樽頸位咧？我會未開始表現到自己，好似都未有人認同到我。咁係咪一定要有人認同先？如果冇人認同咧，咁已經轉變咗，而家就係都係尋找翻自己想做嘅方向就算。即係我哋最 end up 都要翻我哋內在。因為即係天賦可能係畫畫係一種天賦啊嘛。咁呢方面其實都可能係一種天賦。咁我識得畫畫，咁我唔一定要畫到畢加索咁樣，跟住周圍揾人認同我噶嘛。反而自己揾翻自己喜好嘅風格啊，或者點，即係做翻自己嘅時候，你做下你就自然形成咗一套風格，自自然然就會有人會欣賞你。係啊，會㗎，係啊。就唔需要話去好刻意咁強求一啲結果或者認同。係冇錯，我都覺得係，因為當你去刻意去讓人哋去認同自己嘅時候，往往出嚟嗰樣嘢唔係自己嗰種想像，唔係自己嗰個如意去諗嗰樣嘢嘅時候，會唔會有咗內耗咧？因為我嘅 expectation 想希望人哋咁樣喎，希望想人哋認同我喎，咁點不知人哋，哎呀，原來人哋唔係咁樣諗喎，因為每個人個觀點角度都唔一樣嘅時候，咁我點咧？死啦！原來跟住就開始有好多個問題衍生咗俾自己煩惱啊，跟住就有內耗啦。咁所以正如頭先你講就係我哋要點樣？唉，算啦，我都係做翻自己。我要點樣去回歸翻做翻我自己內在就算啦。正如好似畫畫，可能係每個人都好，可能每個人都有呢個天賦喎。但係透過畫畫去做出一套屬於自己獨特嘅風格，之後慢慢可能會有被冇人睇呢樣嘢嘅時候，就會慢慢俾人哋去留意到呢樣嘢啦，係咪？
咁好啦，去到而家你就會跟住呢個方向去做啦，係咪？係。好。咁學咗一輪嘅靈氣之後，有冇去到覺得好似好？咦，點解嚟嚟去都係咁嘅？之後會唔會有其他工具係好想去好奇，想去嚟緊，想去學？因為一直以嚟都會想接觸呢邊啦，都會接觸到好多唔同方面嘅工具啦。嗯，咁都淺嘗過少少。有咩工具你接觸過啊？可唔可以分享下？有接觸過水晶啦，有接觸過靈氣啦，然後又接觸過聲音嗰邊啦。聲音嗰邊係中撥音叉嗰邊。音叉係。咁都係其中一種療愈嘅工具或者方法啦。咁主要其實都令到我哋自己回到翻自己個心裏面，去即係中正翻去睇件事情。有冇暫時邊一個工具你最中意、最比較常用嘅？主要嚟講，我都係用靈氣。因為靈氣每一日都隨時都可以用到，想像一樣同你嘅宇宙合一去用。因為始終我哋呢個靈氣都係我哋係咩管道嚟啊嘛，好容易會即係我哋唔需要帶任何，譬如話音叉，你唔會經常性帶音叉，或者係帶一啲嘅水晶或者其他，就算我喺牌卡都一樣，你可能唔需要帶呢啲嘅工具出入，可能透過一個意念或者係做呢樣嘢就可以幫人療愈啦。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好。咁除咗之外，仲有冇最近有冇學咗啲其他啊？咁最近佢係去學咗薩滿嘅方面啦。咁主要嚟講，其實俾我嘅認知嚟講啦，佢就係比較算係通靈，然後等我都有興趣想知啊，點樣可以通到咧？同天地通定啊？同邊一個可以通到咧？薩滿透過以我認知啦，薩滿就係可能會經過一啲嘅魔法嘅草藥啊，可能有一啲嘅花花草草啊，甚至可能喺個儀式裏邊可能要燃點一啲嘅火啊，可能唱一啲嘅薩滿嘅歌啊，即係我睇好多網上 social media 見到佢哋可能會圍圈跳舞啊，或者係打一啲嘅薩滿鼓，跟住一個好似 ceremony 一個儀式，跟住其實可能做一個祝福嘅儀式嘅喎。因為我哋講緊可能身心靈啦，咁最終嘅目標其實我哋只係做翻自己。咁而喺人生嘅階段裏面，幾時係最做自己嘅咧？其實係孩童時期。小朋友係啊，小朋友發脾氣係唔會俾面你。係啊，你攞咗佢粒糖，佢就喊就喊。係啦，你想做就做，想喊就喊，想跳就跳，想唱歌就唱歌。所以好多時喺薩滿佢就會變翻去唱歌跳舞呢啲，其實係一個本能。當你做翻一啲你本能做嘅嘢，其實你就會釋放咗一啲不必要嘅壓力啊、能量啊咁樣。咁至於儀式，其實好多嘢都係儀式嚟。咁儀式就冇對我自己嚟講冇咁太過執着。因為而家會變咗做現代薩滿嗰套，就唔係咁傳統嗰套。係。因為一啲草藥啊嗰類咧，你要睇翻佢嗰邊個民族，佢哋即係對佢哋嚟講嘅意義係咩？係啦，咁所以嗰儀式其實係針對某啲人，即係可能和尚佢嘅儀式就念經。咁可能道教嘅儀式就係裝香拜神。即係每個地方習俗唔同，所以其實佢哋係咪薩滿咧？其實係都可以叫薩滿。我見過有啲人話拜石頭嘅喎，都係算嘛？因為其實我哋成日都講萬物有靈。咁所以所有嘢都其實連通到。而我哋最終其實都係連通宇宙。咁至於你點去睇？因為身心靈呢邊會講嘅即係我即係宇宙咁嗰樣嘢啦。咁所以其實所有嘢都係一樣。萬物歸於一。係啦。咁至於
去做療愈嗰一 part，其實主要就係當我哋通靈去咗連結咗宇宙啦，我哋擁有咗所有即係高我啊呢類都係靈體啊嘛，一啲高靈啦叫做高維度一啲嘅靈體啦，咁佢哋去睇嘅角度同我哋三維世界睇嘅角度唔同，咁佢哋可能會知道你有啲咩需要幫助嘅地方，咁其實只係靠佢哋去給予我哋需要嘅能量去補充翻，咁樣去做一個連結。你覺得而家我哋處於係三維嘅世界裏邊啦？對於有冇聽過第五維度咧？即係成日都講第三維度啊、第四維度、第五維度啊，甚至更高嘅高維度。你覺得嚟緊而家2026年啦，嚟緊呢幾年嘅趨向，大部分識身心靈嘅人咧，會唔會可以去到嗰啲嘅維度咧？我自己嚟講，其實都仲係停留喺三維，我覺得。點解？因為都係現實世界裏邊。好難去理解到去解釋到嘅。咁既然我理解唔到、解釋唔到嘅，咁我做乜自己尋找呢個煩惱去諗嘅？其實都係要回復翻去自己個嘅，即係做翻自己咯。咁其實你唔需要太過去理會一啲理論嘅嘢。知道咗嘅時候，可能係幫我哋擴闊個眼光。咁但係知道咗你做唔到嘅，咁知道做咩？但係好多人都會嘗試我而家去做一個 meditation， 好想試下連接下，可唔可以連結到高維或者甚至更高維度嘅指導靈？有啲人我喺冥想裏邊，我真係去到唔同嘅維度啊，甚至我可以連接到有唔同嘅去到唔同層次嘅維度去唔同喎咁樣。我會覺得係譬如話透過冥想啊，即係一啲咁嘅方法啦，都係會有啲人會係體味得到呢樣嘢。知道三維嘅世界嘅人，可能未必定有一啲人未必係接觸身心靈噶嘛，因為身心靈嗰個 spiritual 嗰個範疇實在太廣泛啦。即係除咗你提及到嘅現代薩滿，甚至有啲人講靈氣，甚至可能有啲係講魔法咁樣，佢哋都會嘗試我要點樣去連結更高維度，讓自己嗰個唔好話講自己啦，或者要宇宙啦，去到宇宙合一咁樣。咁其實頭先都講就話，我哋其實都係萬物都有靈，我哋都係連結宇宙，都係萬物歸於一嘅喎。呢樣嘢即係好似最後 end up 都係去翻個源頭裏邊。其實幾多維度都好，都係會唔會係一樣咧？其實我覺得係，即係你得你三維、四維、五維，你最後你都係去翻源頭噶啦。應該話其實我哋一直都喺個源頭入面內在咯。我一直都覺得個宇宙係一個世界啦。你當係喺海度。其實我哋一直都係喺海嘅中間一粒水，係或者其中一嚿石頭上面生活啫嘛。只不過個世界咁大，我哋唔知道我哋係咩先。係同埋唔知道我究竟我位置喺邊。其實係喺宇宙入，因為宇宙真係無限大，真係好大好大。宇宙嘅入邊，其中可能一個粒子入邊一個位置生存。咁當你結束咗第三維啦，咁你可能喺嚿水度貼咗去一個石頭度，咁其實個意義有冇喺度？好似進化咗，好似進化咗，好似變化咗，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循環。好。因為以前當初會好追求能量先啦，到依家都仲好想嘅，因為你想知道呢樣嘢係咪真。我想問你追求能量，你要嗰種嘅係咩能量先？即係唔會話喂我有特異功能啊，為之能量㗎嘛，係咪先？因為能量呢樣嘢，樣樣都係能量㗎喎。你好想證明到一啲可能靈異啦，或者俾人睇嘅嘢咧，你好想知道呢樣嘢係真實，真定假係咪咁講？係啦，你好想知道個宇宙個宇宙法則係咩啊？嗰個
即係我哋係咪發緊夢啊定點啊咁？咁你好追求一個實感，我好想見到有靈體我發光嘅一個人企喺我面前，我見到耶穌咩樣？嗰啲直情係口鼻，我同佢傾偈嘅。我明。即係我相信大家玩身心靈多少會有呢方面。有啲人咪話所謂開天眼咯，第三眼咯。有啲人本身與生俱來係有呢樣嘢嘅，即係直情會睇到，喂，睇到個靈體喎，但係可能自細已經睇慣，所以覺得冇乜嘢，可能見到半個身。嗰啲真係可能就算你閂咗天眼，佢都可能又會睇到。係本身有啲人有遺傳係有呢個家族遺傳係有呢樣嘢嘅。有啲人話我唔想睇到點樣知又會睇到。點解有啲人突然間我純粹去拜啫嘛，去個廟拜啫嘛，突然間附身上體，即係嗰個靈體會上咗嗰陣身咧，係咪？咁正如你頭先講到啊，我好想睇到樣嘢，我會覺得你係越係想睇，佢可能唔想俾你睇。你越係唔想睇嘅時候咧，點解我會睇到？都要睇你本身有冇呢方面。呢個其實我覺得係遺傳，可以練，因為即係其實佢同五感一樣，同我哋眼耳口鼻咁，你 feel 到、聞到、睇到、食到咁，其實一樣嘅。但係可能我哋遺忘咗，或者我哋本來呢個遊戲角色，本來個天賦就未叫咩開通呢樣嘢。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呢樣嘢，只不過即係你知啊，現今咁多五光色彩嘅嘢，都點會有得閒時間坐喺度冥想啦？即係如果真正真係想去練呢樣嘢，或者想同宇宙連結又好，高靈又好，指導靈都好，佢哋都會經常每一日習慣咩啊？打坐啦、靜心啦、冥想啦、靜坐啦、禪修啦，都可以練到呢樣嘢。都可以同內在溝通，即係成日都講，喂，同你內在聽下佢把聲音。當然唔係話真係有把聲出嚟啦，而係你會 feel 到你可能你個念頭諗嗰樣嘢，但係咪真係有呢樣嘢嘅發生嘅時候，就好似你同你內在去傾緊偈一樣。我覺得係即係頭先你提及到一樣嘢，都有得練嘅呢樣嘢。但唔係話一定要證明俾人嚟睇咯，因為好啦，我當你證明到俾人嚟睇啦，或者你證明到呢樣嘢真係存在啦，咁點咧？如何咧？咁就會想知道，即係你知道佢點樣運作啊，即係好好奇噶嘛，總會。咁會係想睇到啲人哋正常睇唔到嘅嘢咁，我好似知得比較多，但係我覺得如果呢樣嘢應該係本身自細一個天賦係有呢樣嘢。嗱，譬如咁，我訪問你啦，你有冇第六感或者係直覺力會比較強烈啦？細個已經有呢樣嘢，我係會 feel 到即係唔一定係睇到，但係你會感到啊，原來去到呢個地方，咦，好似唔係咁乾淨，好似陰陰地、寒寒地，你就覺得好似唔係咁乾淨。好似因為比較敏感嘅身體嘅身體就會感受得到呢樣嘢。OK， 即係譬如話有啲人未發生嘅有啲嘢，好似我自己細個啦，我自己細個都係噶。咁我本身我爸爸媽媽都係直覺力同埋第六感係比較強。咁我好細個咧，其實我6、7歲都係會睇到空氣流動嘅粒子啦。咁初我都覺得怪怪地嘅，即係傻嘅咩？點會睇到呢啲咁嘅嘢？我又冇同我嘅家姐啊弟弟就去講呢個問題，覺得好普遍，因為淨係得我個睇到，我姐姐嗰啲細佬有啲嘢唔會睇到嘅，同佢講佢都等於我以為我傻嘅，咁我就冇講啦。直至我大大地我就同我媽媽講呢樣嘢啦。跟住後期咧，好搞笑就係咧，想分享好多時我冇同我媽媽溝通底下嘅時候，我所做每樣嘢或者我做決定嘅時候咧，我媽媽都會知道。我媽媽嗰個直覺力係好強，第六感應該講第六感好強。好啦。我爸爸嗰 part 咧就係佢嘅直覺力都好強，就係佢唔好俾我爸爸一講，我一講咧就一定係中，就算未發生都係會中嘅喎。咁好自細我6、7歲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我自己有呢樣嘢，但我亦都冇同同學仔啊去分享呢樣嘢，到我大先至同我媽媽講。佢話梗係啦，你根本就係遺傳我哋嘅血統，先至有一個嘅天賦喺度。咁但係去到就算大都好咧，都冇同人分享，因為我覺得睇到啦又如何咧？因為每一個人都有每一樣嘅要做嘅課題，或者我冇可能要去涉及，喂嚟緊咧，你點冇意思，因為如果介入咗人哋嗰個課題嘅時候，對方可能需要一定要經歷呢樣嘢，就會影響到對方嗰個業力，所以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覺得啊好好奇，純粹知道就算數啦，由佢流過就算數啦。你話咁
算好定唔好咧？你覺得有呢樣嘢好定唔好咧？定因為冇話好與唔好咧？所有嘢都冇話好與唔好嘅。冇一個對錯。係啦，盡量唔好去批評咁多嘢。批判。係啦，都唔容易做到呢樣嘢啦，大家都係啦。咁純粹有時啲嘢可能你會需要知道，或者你感受到之後，你會作出咗唔同嘅選擇啊嘛。係。可能到我哋見到啲與別不同嘅嘢，咁你自然就會去追尋呢啲點解我會見到啲咁嘅嘢咧？咁呢樣嘢咪就係其實你一個同其他人唔同嘅選擇嘅方向。咁只不過純粹你個人需要知道呢啲嘢，而就唔係話一定要去幫人或者教人或者點。其實好多時都係做好咗我哋自己先。點解話做好我哋自己？其實係我哋都要有一定嘅能力，先至可以幫助到其他人。當然啦，呢一個。而當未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個層次嘅時候，咁有需要咪幫咯，冇需要嘅都係處理翻自己，專注翻自己，係都係啱啊，冇錯。而家通常都係無論身心靈呢個範疇幾大，咩工具都好啦，都係 end up 都係去翻自己度先，處理好自己嘅情緒啊，或者自己嗰個要做嗰個嘅做人應該要做啲乜嘢。我成日覺得萬物都係離唔開一樣嘢噶啦，無論你係身心靈又好，唔同宗教都好，或者你信佛教又好，基督教、天主教，佢都係咩咧？回歸翻自己，然後先至可以幫到人啊。當然，譬如你個身體唔 OK 嘅時候，生病嘅時候，你唔通去幫人啊？冇可能噶嘛，就係你要處理好自己先至可以去處理其他嘢咯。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即係唔係話淨止睇我哋自己，有時要睇我哋同個宇宙點樣樣，即係個關係喺邊。有啲人唔信嘅喎，咁點睇啊？你會覺得，我都唔信嘅啦，呢樣嘢。有啲人唔信嘅喎，係咩？宇宙？我唔信呢樣嘢嘅喎，我信自己嘅喎。有啲人會係咁樣嘅嘛，我冇宗教嘅喎。咁你點樣同佢傾咧？曾經咧有個，即係我哋成日平時行街咧，會見到嗰啲係傳單嘅神父。哦，係。咁你哋就會問先生信教啦，點。哦，係。咁但係我就一直由細到大都即係都 feel 到一下，亦都知道一啲唔同嘅嘢噶嘛。咁我自己始終屋企傳統拜神。咁我同佢講，我拜神㗎啦，唔使搞呢啲㗎啦。我唔信㗎啦，咁樣。係啦，咁佢都會仲係繼續喺度問我，你點解你會拜神咧？咁我嗰下我就諗，我見到，咁我只要有，咁我咪拜咯。咁即係呢樣嘢就係，當你個時候你經歷到某啲嘢，知道嘅時候，咁你自然就會信。你未去到嗰個位，你唔信咁，你要選擇。係咪一定要信呢啲咧？都唔係。咁呢個就睇佢個選擇同埋睇佢個故事走向咯。好。咁啊，整體就接觸身心靈啦，身心靈之後就研究下能量啦。即係正如今日嘅訪問就係能量啦。其實乜嘢都係有能量喺度噶啦，無論你學什麼工具都會有一樣嘢。就算我哋喺生活裏邊都係，其實每樣嘢都有一陰一陽，都係有一個能量喺度。其實係啦，唔好話係要學啲乜嘢。咁跟住之後薩滿啦，薩滿俾你嘅而家暫時都係趨向於薩滿啊嘛，係咪啊？係。都係好玩㗎，係咪啊？嚟緊有冇啲咩趨向想去向呢個方面再繼續去 upgrade 去研究咧？嚟緊每個人多少由細到大，佢都有自己一個觀念或者信仰啦。咁佢選擇行邊，選擇信咩教呢啲，其實同佢自己個人有關。咁睇佢信咩。咁我自己嚟講就學咗咁多種身心靈嘅工具之後，我就會覺得薩滿嗰方面所講嘅一啲知識會係比較符合我自己個人嘅想法。係啦，即係比較趨向於你覺得薩滿係
適合自己多嘅。係啦，即係邊個 sales sell 你，你都會覺得邊一個包邊套明白？哦，好啊！咁啊，新嘅一年我就祝你向住呢個薩滿嘅方向繼續前進啦。咁就今集咧就多謝你嚟做一個訪問啦。咁就 thank you 晒，拜拜。